歡迎收睇 Dr. Marcus 健康小錦囊啊！夜晚乾咳咧真係好辛苦㗎，個喉嚨咧痕到爆炸啦，但係最弊咧係吸唔到啲痰出嚟喎，咁啊搞到咧成晚係咁咳，咳到咧瞓唔着。不過唔使驚啊，今次 Dr. Marcus 咧就會教大家用兩種方法，一中一西去秒速解決乾咳嘅問題。咁我哋睇咗用西式嘅方法先。呢一啲咧就係阿士不靈汽水餅啊！咁平時大家喺藥房啊、超級市場，甚至係連鎖嘅藥妝店咧，都好容易揾到嘅。咁方法好簡單，我哋咧將一片嘅汽水餅放入溫水裏邊就得㗎啦。因為阿士不靈有消炎殺菌嘅作用啦，所以咧我哋會用佢嚟啷喉嚨嘅。咁我哋啷咧大概就係10秒鐘，睇住啦喎。一晚咧可以做一次，連續咧做2晚，咁好快咧乾咳嘅症狀咧就會舒緩㗎啦。咁但係記住喎，如果本身自己對阿士不靈有敏感嘅反應，或者咧食緊其他西藥嘅朋友咧，一定要徵詢翻醫生嘅意見先好做啊。至於唔食得阿士不靈，或者咧唔識得啷喉嚨嘅朋友，就可以用中式嘅方法，就係燉橙啦。方法好簡單嘅啫，首先咧我哋將個底部咧切少少。點解切咁少呢？因為其實我哋淨係想佢個底部咧平啲，咁放嘅時候咧就可以平放。跟住咧，我哋度由上面咧大概就係1/3嘅高度嚇，由上面度起。跟住咧，我哋將佢切開佢。咁樣樣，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喺上高咧落鹽咯喎。OK， 跟住我哋冚翻好個頂部，攞去燉，好快就食得啦。好啦，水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入去燉啦。燉佢咧就係4個字，20分鐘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哇咁快咧就搞掂啦。不過咧唔可以即刻食住嘅喎，因為太熱啦。我哋咧等10分鐘，10分鐘之後咧就可以食噶啦。首先用刀咧將啲皮同埋肉刮開佢之後咧，剝嘅時候就會容易好多嘅。咁記住喎，成個燉橙食晒佢，咁乾咳咧就拜拜㗎啦。中意 Dr. Marcus 小錦囊嘅朋友，記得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， 同埋撳埋鐘仔，咁就可以第一時間知道幾時出新片。記得 subscribe 埋國家頻道啊！